Hello，DC 又出現啦 ，Clara、Dorothy， 今日咧我哋講咧就係好正啊，揸喺手就係一套戲。咁點解會入呢套戲咧？真係要交俾我嘅好拍檔 Dorothy 啦。哇！我想講咧，有啲人以為咧我係嗰套戲嘅主角，今朝打佢咧，佢就話做咩你拍戲啊？跟住佢話我嚟睇，我唔係啊。跟住有人以為咧我監呢套戲嘅，其實亦都唔係嘅。其實我講一講啊，呢張嘢好靚啊，嗬！好靚啊，好橙色啊。係啦，睇下先，大家係啦。哇，真係靚！我同事設計。我諗豉油咧就係呢個導演咧喺我舊年前年睇過佢一場戲，咁但係再之前咧，我喺10年前認識佢嘅，咁啊佢係講古仔啦，亦都係百人渡橋嘅監製啦。咁佢哋本身做呢個電影公司咧，好有意思。講下我點樣識佢啦，不如我係喺以前做青年中心嘅時候咧，揾一間公司想嚟搞微電影，想教啲青年，咁佢係義無反顧咁樣咧嚟即係幫我哋手教電影啦，教微電影，教啲青少係啦，帶佢落去拍啦，有啲分享啦。但我記得當時佢應該冇乜收我錢嘅，係啦。咁去到舊年咧，佢就拍一套弱智人士嘅電影，都比較難滿喎，佢拍啲嘢都係啊，比較社會意識比較多。係咁就幫鄰舍輔導會嘅，咁就籌牙醫嘅牙齒診所嘅經費，係啦。咁我就覺得都有意義，我就去睇啦。當時佢係請咗我睇嘅，大家唔好諗住請啊嚇，要俾錢㗎。其實有好多嘢都咁，但係就睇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咦好好啊！我能夠係從我哋一般人嘅角度去望。原來殘疾人士或者弱能人士佢哋識拍戲嘅喎，咁我就已經第一個好 impress 啦。原來都有機會可以出鏡嘅，可以。我想講主角全部都係弱智人士嘅，而我有問阿 Wallace， 我話喂，咁呢套戲係咪難拍咗啊？我即係咁講啦，咁佢話唔係啊，其實係一樣嘅咋。佢 NG 唔會特別多，OK，專注力好高。係啦，咁擺低咗啦，咁我都問自己有啲咩可以做啦，咁我就一次過一口氣睇咗3次，係啦，我捐咗錢，但係睇咗3次，好有意思。係啦，咁又擺低咗啦喎，咁我都冇諗過自己做咩嘅，咁我又諗如果我哋機構做個慈善籌款得唔得咧？驚自己做唔到，真係驚。咁覺得哇咁大堆頭，應該要聯絡嘅嘢好多喎，咁樣。又要揾投資者啦，要上一套戲啦，即係前期工作係多嘅。係啦，咁直到呢一套戲咧，就係講玲瓏嘅，咁佢亦都再邀請我去睇呢套電影啦。咁我就咁就依套電影我睇嘅時候咧，我個心有啲難過，反而咁呢套係一個聽障人士嘅電影，咁我就諗點解有啲人咧，我哋睇唔到人嘅需要嘅？點解我哋會睇唔到人哋嘅需要嘅？點解所謂我哋健全嘅人咧，成日都諗住做壞事，或者成日都我冇做壞事㗎，但係我成日覺得啲人咧係成日都諗去做壞事啦，成日諗點樣去 cap 多啲水啦，點樣去令到損害人哋而令自己有利益咯。我個難過位係喺依度嘅。咁尤其是對弱小社群啦。係啦，咁佢聽力唔好嘅，佢真係又係佢哋一班聽力嘅演員去拍啦。佢哋講緊佢哋原來好識畫畫啦，有一個我都唔講咁多劇情啦，但係就好叻去玩籃球啊咁樣。咁但係咪有俾人看見咧？咁我就覺得有陣時真係冇俾人看見，因為聾嘅係冇象徵嘅面，即係你唔同啞講唔到，都可能表達。但係聾係真係你喺。即係望住你係唔會知道你有呢個問題㗎嘛，所以可能容易被忽視啲。容易被忽視，同埋佢哋有啲需要係我哋以為佢需要，譬如我哋以為佢需要手語啦。Sorry， 個手語真係咧，我而家要再教育大家，係健聽嘅人需要嘅啫。健聽搞一個手語俾人哋，因為佢哋嘅表達可能係用眼神啦，用語音啦，又或者個語音係可能係用唇部嗰種表達啦。即係唇形。係啦，我都有學手語嘅，讀書嗰陣，我都有學，不過唔記得啦已經。咁嗰陣時咧，個老師就話叫我哋個口要擘得大啲、誇張啲。係，但係我而家發現
我睇完套戲，我話俾自己聽，原來我哋係唔需要學手語，我哋都識同聽障人士溝通嘅。哦，咁幾好喎！咁睇完套戲就有呢個明白啦。係啦，咁至於嗰個助聽器係咪可以幫到個聲音呢？原來唔係嘅。因為助聽器嘅聲音經過佢隻耳，如果係受損咗呢，佢出嚟嘅聲音唔係呢把聲，同埋佢有機會係會耳痛嘅，會有不適嘅。同埋我哋人點樣學聲線係由我哋父母教噶嘛。咁如果我聽力都有問題，我如何確定到邊句係真，邊句係假呢？邊啲係啱，邊啲係錯呢？所以佢哋要加倍要上呢啲堂。我就話人原來想平等唔容易咯，原來有好多嘢我哋要留意，就算嗰個唔係上堂，係每一次我哋睇完一套戲嘅深刻嘅反省。我去諗咁樣嗰個反思嚟嘅，係啊，冇得學㗎。有陣時我係講完，但我會做教育工作咯。你見我4月9號嘅活動都係啊，我講呢啲嘢。可能有啲人初初唔知你講乜嘢啦，係啦。咁阿 Kira 頭先問我想今日講咩，我就講平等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平等嘅意義都大嘅，係啦。咁再翻嚟咧，就係因為咁咧，我哋就決定就同百人道橋呢間電影公司咧合作做呢個電影籌款啦。咁扣除成本咧200蚊一張飛，我哋全數都會撥翻俾龍椅間機構嘅。咁呢個位我覺得只係盡少少勉力咯，係啦。同埋我都係每一個今次被我邀請嘅人咧，都係我想佢去睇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好多有心人話有心人話佢自己未必得閒睇，佢可以透過捐款。咁當然係歡迎啦。咁但係睇得嘅，我覺得佢有個再深一層嘅感覺。知道我哋社會上健障嘅聽障嘅，或者有好多人嘅需要，我哋係見唔到嘅。咁如果透過呢套戲，下次望到一啲人要幫助咧，我覺得不妨真係就去幫佢啦。即係睇完呢套戲，你係更加知道點樣幫係啦係啦，聽障嘅人士啦，或者你可以學到一個點樣尊重嘅聽眾人士啦，最少都係咪？但係真係唔係黑臉嗰種嘅。明白，即係學習咯。其實因為溝通都係一種學習，語言都係一個學習。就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社會嘅溝通方法嚟㗎嘛。即係如果你有個聽障朋友，我自己有2個嘅，一個好朋友啦，一個我奶奶都係右邊聽唔到嘅，即係係啊。所以我好明白，其實佢哋當然好習慣啦，但係都要。但係好多人唔知就佢會叫你講大聲啲，我已經好大聲，但係原來唔知道佢耳仔有問題，佢又要解釋，其實都係嘅。我哋都係要，如果我哋學習即係睇一套戲，明白到原來咁嘅表達已經代表佢哋耳仔有問題，咁啊多一份尊重。係啊，同埋佢未必知道個聲線嘅。咁我爸爸嗰個聽力咧，其實去到都2成嘅，即係剩翻。咁我又感恩，當我宣傳呢套電影嘅時候咧，有一個人咧。就有個朋友咧，都係新識嘅，佢就介紹咗另一個人俾我識。佢話佢哋嚟緊會有機會有部機咧，唔需要透過耳朵咧去傳播一啲聲音嘅。我都好似聽聞係有個咁嘅機。咁我都期待啦，咁樣。咁係咯，咁大家多啲支持啦。咁如果企業想做一個捐款咧，我哋如果你話5000蚊一個捐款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海報啦，同埋我哋當日嘅橫額咧，就擺你哋嘅公司嘅嘜頭落去，即係證明你支持緊呢個計劃咯。係啊。咁套戲就係4月26號，係啦。26號。咁啊喺時代廣場啦，咁就4點半鐘咧就要嚟到啦，因為4點9我哋就開場嘅，4點8就開場，咁就90分鐘嘅戲啦。都係一間好舒服戲院啦，英皇戲院啦，咁喺 Times Square 啦，咁啊4月26號見啦。咁啊身心靈嚟講咧，其實既然啦。多阿肥頭先講到平等啦，係咪？但係其實喺我哋即係我哋亦都有另一個活動啦。5月22號就一個我自己教嘅物論舞蹈啦。咁講開平等，其實佢問我點樣可以我哋掛一個平等？其實我哋喺內在入邊咧，我哋好多時候講平衡。係啦，平衡，因為世界上好多拉扯，包括咗好多比較，譬如好唔好、靚唔靚、醜唔醜，或者係你高矮，其實好多對立位嘅。咁但係好多對立咧，就自然好多比較，好多比較就自然好多唔舒服，好多拉扯，咁就好多失衡，好多情緒。咁所以如果喺舞蹈方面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嘅物論咧喺翻平衡嘅狀態咧，冇咁多拉扯，咁就亦都去翻好公平嘅狀態。因為我哋好多人都好追求一個好公
公道、公平。咁如果我哋喺呢個位好平衡嘅話咧，我哋就會睇所有嘢都好舒服啦。咁啊，歡迎大家5月22號都報名嚟我哋嘅物論舞蹈去自己去體驗一下嗰種舒泰、嗰種舒心咯。即係如何令到自己都覺得唔會有比較啦，係啊，而可能受到嘅傷害。係啊，好多情緒都係嚟自於比較。其實好多人唔覺㗎。哎，佢有被話啦，點解啊？佢就你唔夠佢叻咯，你嘅 IT 唔夠佢好咯，你嘅數學唔夠佢好咯，你嘅讀書唔夠佢好，即係好多比較。其實我哋可能我哋想話社會上呢樣嘢用咗好多年啦，比較因為進步嘛。但係其實內在力量做得好，亦都被人看見另一份好，或者自己都覺得好好，咁呢份已經好平衡，就唔使突然之間跌咗個窿度啊！哎又好唔開心啊！就算好簡單，就算嗰個人話俾你聽，你可能做得唔好唔夠好，你轉化去做一個多謝人哋提點啦，多謝人哋睇到你嘅不足嘅時候，令到你有進步嘅空間。咁呢一個點滴，呢個就係平衡位嘅轉捩點咯。好多人就跌咗落個窿度，哎呀我唔開心。但係其實我哋有多份感恩就係，哇好多謝呢個人提點我。如果唔係我就冇呢個進步。其實會唔會睇得更開心咧？更平衡咧？咁會唔會當日5月22號都有得去分享，或者會收到呢啲信息，如何令自己都得到平衡咧？即係嗰個位。咁又咁講，我可以 read 下大家嘅物論，睇下你邊個物論係最失衡。我哋喺嗰度做多少少嘅動作同埋功課咯。好啊，咁啊期待啦。咁如果想報名嘅朋友咧，可以點樣報咧？可以咧喺我哋嘅我哋會有個信息咧，可以透過夢同行啦，個 Facebook 啦，個 YouTube 啦，下低我哋都有呢條新片，係啦，咁有呢條新片有條報名嘅 link 啦，咁亦都有個 WhatsApp 嘅電話，大家可以隨時查詢啦。好啊，不如今日時間我哋去到呢度啦，我知道你要準備好多工作啦，係啦，一樣啦，咁我哋下次又見大家啦，有好嘅活動再通知你哋。OK，拜拜。